好，我哋去到第5日啦，多項式嘅1。嗱，多項式我哋片咧，我哋會處理到咧，究竟嗰啲多項式嘅加減乘除啦。咁其中除法咧，我哋都會比較熟習少少嘅。我睇下第一條 A。第一條 A 咧就係 x 嘅3次加 4x 減6除以 x 減2。咁留意，我哋用長除法去處理嘅。咁另外咧，你睇個被除數同除數，留意一樣嘢就係佢當中有冇某一啲項係缺失咗嘅。缺失嘅地方咧，記住補翻個0俾佢。嗱，而家咧佢就係 x 3次，跟住就加 4x。不過留意喎，3次之後應該照計係2次嘅。咁而家佢居然係冇2次，所以我喺呢度都補個0俾佢。然之後 x 1次，最後減6。好啦，我就俾 x 減2出。留意被除數又好，除數好，最好大家係用嗰個降力嘅方法，大家係一路跌落去嘅。好啦，咁我除法就只要睇睇最頭同最頭究竟之間點變化法啦。即係話 x 乘啲乜嘢嘢個除數 x 啦，乘啲乜嘢嘢會等於個被除數嗰個 x 3次咧。咁你見到呢個1次，咁梗係爭個2次先變3次啦。咁所以呢個就係乘咗 x 2次，我就將啲 x 次乘上呢兩嚿。留意兩行係相減嘅。咁第一個一定係減走咗噶啦，因為我哋特登係砌出嚟噶嘛。好啦，0減 2x 2次，減變加，咁所以呢度變咗 2x 2次，跟住加 4x。好啦，同樣你 x 對翻呢個啦，咁你好明顯爭個2啦，另外爭個 x，咁就 2x 2次，呢個再乘上個-2，變咗-4x，兩行又係相減嘅。第一個減走咗，第二個相減嘅時候咧，4x 減得加。就變咗8x 減6。好啦，咁你之後咧，梗係加個8啦。8x 減16。好啦，呢個兩個相減走咗，咁-6減得加，咁所以咧變咗正10。呢個咧我哋叫雙式，呢個咧就叫餘式。咁所以咧第一條 A 嘅答案咧，雙式咧，就應該係 x 2次加 2x 加8。個餘式咧就係10嚟嘅。咁至於 B 咧，我留翻俾你做啦。不過我可以寫翻個直式嘅算式俾你睇。嗱，你留意下佢個被除數咧，全部都齊晒嘅，3次、2次、1次、0次。咁我照寫啦。好啦，跟住除數咧，留意呢個2次之後只佢有1次嘅，佢冇咗，咁所以我哋呢度咧要補翻個0俾佢，然之後4加3，咁你除落去就做到噶啦。咁如果你計啱嘅話咧，呢條嘅答案個雙式咧就應該係5x 加7，個餘式咧就應該係-23x 減20嘅。